咩叫香港精神呢？咁啊有10點。咁第一呢，就係講原則，即係話食得唔好嘥，咁而且做錯呢，就要認。咁啊喺商機上嚟講呢，就千祈咧就唔好坐艇，就契弟走得摩。咁啊我哋講回報嘅，講氣勢呢，男人呢就有少少壞，咁女人呢就中意嘅。講潮流呢，就係講名牌，講纖腰，就唔理周身債嘅。咁我哋講時機，爬頭打尖，攝位嚇，唔怕騎呢。我哋周時咧都會係識應變，睇到唔對路呢，就醒爬，就轉軚。咁創新呢，我哋呢就翻版，最緊要食腦，博大霧。咁講文化呢，就即係 fusion 啦，老作。講錢呢，就大晒，競爭呢，中港兩邊踩，咁啊身子呢，就日日壞。其實我哋係講夢想嘅，中咗六合彩呢，就唔怕打柴。